有冇諗過，淨係用我哋嘅手機咧，就可以幫你將一個產品用 AI 將一個 poster 出嚟，仲自動幫你貼咗去 IG 嗰度。咁假設 IG 有人想問關於呢個產品嘅問題咧，AI 係識得根據翻呢個產品嘅資訊咧，答翻個客人，甚至乎帶個客人去個產品頁面度 check out 嘅。咁我即刻用手機試一試啦。嗱，呢度咧我有個 Nintendo Mario Kart 呢隻 game，我想出一個 poster 去 IG 嗰度嘅。咁而家呢個 IG 嗰個 account 啦，我就未出呢個 poster 嘅。咁啦，去翻我哋嘅 app 嗰度，咁你就可以撳更多，呢度有個叫 IG 流量轉發助手。咁第一步當然事先要 connect 咗你嘅 IG account 先啦。咁我應該 connect 咗就唔需要再做啦。咁碌到最下邊有個叫 IG 貼文自動發布。咁撳完入去咧，我再撳右上角就有個叫手動加新貼紙。咁呢度咧我就可以揀我想出邊個產品嘅 poster。咁呢度最多可以揀5個產品，即係話我可以一張 poster 包5個產品係得嘅。咁今次簡單啲，我就係揀一個 Mario Kart 呢隻 game，一隻 game 就得㗎。好啦，咁撳完之後呢度咧，我就可以用 AI 去幫我寫篇文，即係我連自己寫篇文都唔使啦，AI 幫我 gen 出嚟。同時間咧，我仲叫 AI gen 圖，咁我就可以入下我想要咩 style 啦。我想要一個賽車好快嘅感覺嘅 style。好啦。咁就我用 AI 叫佢去生成呢個咁嘅圖啦。咁啊頭先上面呢度咧，你已經見到就係話，佢用 AI 幫我寫好晒呢個 Mario Kart 嘅 game 嘅文啦，包括個 game 有咩特點啦，嗱幫我自動 hashtag 晒啦，仲入埋條產品 link。咁但係當然啦，大家知道去到 IG 度嘅產品 link 咧係撳唔到嘅，所以我係需要一個機械人幫我自動回覆啲客。咁你都寫明啦，有興趣購買就留言啦。咁你見到下邊咧就做咗3個 poster。咁啊，大家見到嗰啲 poster 就係一啲我頭先嘅要求，就希望有個好有賽車感覺嘅好快咁嘅一個咁嘅 poster 啦。咁我覺得呢3個 poster 裏邊咧，好似第一個最好嘅，我最中意，咁我揀第一個啦。咁下邊我就可以揀出貼文定係出貼文加 story 啦。咁我亦都可以揀到得係咪而家即刻出貼文嘅。咁我假設而家係出貼文加 story 同埋即刻出啦，咁就咁啦。咁而家準備緊去出個 IG 噶啦。好，咁呢個原本 account 啦，未出 Mario Kart 嘅貼文噶嘛。咁我試下做 reload 嘅動作，發覺啱啱個貼文出咗啦。假設我一個探訪者，我睇完呢個 poster 之後，好想買呢隻 game 喎，但我又撳唔到條 link 喎，咁點呢？唔緊要，我可以問佢嘅，咁我就問啦。我好想買呢隻 game，可以點啊？係啦。咁我就問啦，咁當然咧，其實你問咩問題都得嘅，例如你問下呢隻 game 有咩特性啊，可唔可以多個人玩呢？咁我哋嘅 AI 因為已經知道呢個 poster 係同邊個產品有關噶嘛，所以佢係識得根據翻個產品嘅資訊去答翻個客人，甚至乎呢個有冇貨存咧都可以答到客人。咁你見到啦，嗰個自動回覆嗰個答咗啦，就話呢款Mario Kart 咧就售價380蚊，你就可以撳下邊呢度咧就去買噶咯。咁個客人一撳呢個掣咧，就會去到我哋嘅網店裏邊嘅呢個產品頁面，就即刻可以將呢件產品加落購物車去 check out 啦。係咪好方便呢？咁如果大家想真係體驗一下呢個嘅 auto reply 係點運作，Botia.demo 嘅，即係呢個 Botia.demo 呢個 account。咁撳落去咧，你會發覺，我哋會不停有 scheduler 咧自動出啲 post 啦。咁呢啲 post 全部都係根據啲產品去出嘅。咁你就真係可以去問下啲關於唔同產品嘅所有唔同問題。